Hello， 大家好，端午節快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蝦滑千張卷。呢個做法咧好簡單，做出嚟咧又好睇又好味。我哋首先咧將現成買翻嚟嘅蝦膠咧攪鬆佢先，因為佢哋咧已經調咗味啦，所以我就唔需要加任何嘅調味料。千張咧亦都即係豆腐衣，真係好好用噶，一包有好多張，薄薄嘅，而且咧可以做好多種唔同嘅菜式。今次咧我哋先攞一張出嚟，然後跟住小心咁樣將所有嘅蝦膠咧慢慢咁樣搽晒喺呢一張嘅豆腐衣上面。其實咧佢都有啲彈性嘅，所以只要我哋小心啲咁樣搽上去咧，一啲都冇問題。搽滿晒之後，就再冚多一張嘅壽司紫菜喺面。冚完之後，再搽多一層嘅蝦膠喺紫菜嘅上面。同樣都係薄薄咁樣搽滿就得啦，因為一陣間我哋捲起咧就變成好大條噶啦。搽滿晒之後，就用手小心咁樣咧，平均咁樣捲成一個蝦膠卷。跟住我哋就用生粉水嚟封口。將佢黐實之後擺埋一邊。我哋兩條嘅蝦膠卷做好咗之後，就將佢放入個鑊度，大火蒸佢15分鐘。跟住攞翻出嚟，我哋就將佢斜切厚片。你睇下咁樣切出嚟個造型係咪好靚呢？跟住我哋就再燒熱油鑊，然後跟住將呢一個蝦膠卷平均咁樣鋪喺鑊嘅上面。用慢火慢慢咁樣煎到兩邊都微微金黃色。我哋要俾啲時間，唔好咁心急，用太大火煎，因為咧如果唔係就好容易煎燶噶啦。我哋將佢翻動下，將兩邊都煎到咁樣金黃色，咁就完成噶啦。你睇下，我再用甘筍配襯埋呢一個造型，係咪好睇得呢？如果你中意嘅話咧，配襯埋沙律醬或者泰式嘅酸甜汁一齊食，都好好味噶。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多謝你哋支持，拜拜。